嗱，呢次出一嘢好啦。屌勁啊！又出啦！佢出到噴。我弄嘅，喂，你副繩啊！阿 Sam 收副繩先。點解往往都係財高㗎？點啊？呢隻點啊？牙籤仔嚼。嚼先。有啲牙籤仔啊，恰佢嚟恰。又出啦！哇！你短時間內出咗好多隻隻喎。食倉。半小時內出8嘢。點啊？收紀錄啊！嗱，頂咗上去，跟住一放落去就即刻收，係啊，咁就得啦。數水邊個小心去爆啊！得沙分個咯，阿 Sam 收你嗰個先啊！收緊啊！哇，攞啖收添啊！係啊，叫你咬咗牙根啲花財。唔好講錯啊！係啱。你登過咯。啱先就啱。哇！財哥依家全神貫注，完全唔敢出聲喎。係啊，呢次實報有飛啊！呢條一定唔係雞啦。財哥到未啊？又出啦！哇！好勁喎，好勁喎，真係。你玩得埋。有講咗口啊，大添。屌，就揾你嚟恰佢，一落就收，一落就收。咦！日本仔嗰啲收魚方法喎，係咁泵條魚。玩翻夠半先啦，就穩陣。佢呢兩條真係噴晒鼻血喎，陰公。財哥你有幾多血噴啊？點啊？我又出。點啊？嗱，我上晒㗎啦，嗱，睇你表演慢慢嚟，自己定。我而家要定。財哥呢股玩到。收晒等你表演啊嗱，唔好打8字啊！哇！財伯，咪啊！隻倉啊！我船底啊，係啊。好勁喎，條魚係咁嚟。就到啦。到啦，差唔多。我咬緊口，仲唔出啊？仲唔出啊？水面睇住爆啊！你揸多你兩嘢財。唔好夾硬頂爆佢啊！我頂住先幫啊！到喺船底。慢慢出嚟。再整啲嘢上嚟。冇力啊！你冇力定條魚冇力啊？佢都冇力啦，好明顯。你冇力啊！阿財仲冇力啊！冇力呢啲咪叫玉石俱焚咯。你喺度搞啫嘛，條絲冇上㗎。條拉多嘢，接翻頂啦，接翻頂多嘢。係啊。啱啦。頂收。差嗰度啦，你用接翻頂佢上嚟啊！喂，知唔知幫一幫佢？得，我冇收㗎，會啦。輪你學嘅，走啦，見啦。輪你學好。睇住哇！幾多個做？牛港啊！勾到邊個啲絲啊？Good。喂，揸住條魚。白鬚睇下個靚樣先啊！白鬚江牛港嚇得我。牛港啊！白鬚江。如果呢條係牛港，你慘你炸都乾啦。有幾大啊3尺長啊十零嘢。，10零嘢啊。喂，睇下財哥個靚樣先。算大啦，你白手公。白鬚公就算大，牛港就邊個條布繩啊？綠色嘅條布繩。咦唔係喎，勾咗邊個嚟睇啊？佢自己嘅，佢自己嘅。伸隻腳出去睇下個比例啊，財哥。哇，縮晒氣，扯把口笑嘅先。喂，揸住條魚影下相啊，俾啲觀眾見下你個樣。扎跌撚咗落海，跌落海樹啲魚股成。睇住啊！哇！啱啱爆嘴啊喂！啱爆。唉，好撚在你頂得唔好頂得咁行㗎，爆㗎真係。哇甩㗎咯就。哇，財哥好靚仔啊！甩㗎啦。講緊條魚又唔係講緊你啊？快啲啊！隻手好